我唔知大家知唔知道，其實咧我哋廣東話聚會咧好特別嘅今年，因為咧我哋設計到咧，可唔可以俾我杯茶？我哋設計到就係咧 AM service 咧，我哋就會講10屆，而 PM service 咧，其實就係我哋嘅 E&E， 即係我哋嘅門徒訓練。之前咧要特登上堂嘅，要報名嘅，要好多個禮拜嘅。但係咧，如果你全年咧翻足 AM 或者翻足 PM 咧，你就會上晒成課 E&E 啦。咁上一次咧，我哋嘅特別嘅聚會咧就講聖靈嘅啟動，但係邊個喺度啊？嗰日聖靈講聖靈嗰課，唔記得？記得 Amanda 未嚟到香港，唔緊要，再錄翻俾你睇。係啦，咁今堂咧，我哋就會講戰勝恐懼。邊個有啲恐懼喺個心裏邊啊？少少，聲些少，可唔可以嗌出嚟？今日互動少少啊！恐懼啲咩㗎？拉姨冇乜 OK。有冇人咧怕黑㗎？恐懼冇錢係啊，仲會講。有冇人怕黑㗎？舉手，邊個有啲驚地黑暗嘅？有冇人怕瞓唔到㗎？可以瞓唔着 OK。點解今日要講恐懼咧？就因為恐懼咧好煩。整咗個 slide， 多謝 Osric 幫我哋搞呢個。恐懼咧好多時係成日好煎熬我哋啊，就好似咧係好痛苦嘅，佢係不斷性係一個係不斷性都有嘅，好黑暗嘅，好無助嘅，冇人明嘅。你驚啲乜嘢啊？好難受嘅，唔敢講出嚟。你驚啲乜？冇人敢講嘅喎。驚啲乜？冇人敢講。驚壓迫係嘛？無限咁樣復活，一路喺度 run 住你個腦嘅，瞓唔着嘅。一陣再講多少少咧唔同嘅恐懼。今日要戰勝恐懼咧，我相信咧神係親自呼召你哋今日特登喺呢一日嚟，係有啲嘢要解決嘅。即係唔好就咁睇翻教咗，咪去聽下佢嘅信息咯，跟住咪去食下午茶。唔係啊，我好相信咧，每一個星期日係好特定，神喺呢一個禮拜日係想同你說話。有啲人已經喺度心跳緊㗎，咦？點解我呢個禮拜不斷都喺度有啲嘢驚嘅？點解我今個禮拜好似瞓唔着嘅？點解今個禮拜咁多憂慮嘅？係因為耶穌今日想同你哋處理一啲你呢一生人不斷都想處理。你讀緊中學、讀緊大學，好多嗰啲憂慮不斷都想解決嘅，今日就係有一個答案可以解決啦。恐懼呢係抑鬱嘅前奏嚟嘅，我覺得。因為你好多恐懼，你又溫住，你好多憂慮，憂一下慮咧，你又自己墮入咗落去一個角色，就係我好慘，我好煩，我瞓唔到，一路 run 住之後咧，其實好多抑鬱咧係來自恐懼嗰度走出嚟㗎。所以今日大家要上堂啦，有個 iPad 有個 notes， 大家要抄 notes 啦。好快咁講啦，咁我就查過某 GPT 啦，咁就知道某大學就研究指出。某國家啊，唔係我哋香港啊嚇，某一個世界好大嘅國家嘅10大恐懼研究。咁第一樣嘢就係貪污嘅官員，我唔知點解嚇。某國家我唔講邊度啦，同我好 friend 嘅。咁咧第二就係愛嘅人變得好嚴重生病。第三，網絡恐怖主義，即係 cyber security 出現問題。第四，愛嘅人過身。第五，俄羅斯核彈武器會炸到嚟，咁你自己估下咩國家？第六，未來唔夠錢用。第七，世界大戰。第八，北韓使用核武。第九，恐怖襲擊。第十，生物戰爭 chemistry 嗰啲啊 ，biology 嗰啲 bio 咩？嗱，呢個就係某世界大國嘅10大最恐懼嘅嘢。燒完未？大家準備香港未？香港呢個就唔係 GPT 嘅，香港呢個係我腦海裏邊咧，我總括咗人生咁多經歷同識咗我哋班香港人15年嚟咧，我覺得香港就係呢3樣嘢啦，俾掌聲佢哋自己。香港人3大最大嘅恐懼就係冇錢、冇面、冇將來。冇錢大家都知啦，大家都喺香港真係好驚冇錢，我都唔知點解。我喺美國咧。我冇呢個問題啊！我哋美國啲人好超噶，我哋全部都揸住1-2萬美金嘅 credit card 啫，即係我哋爭 credit card 數咧，個個好閒噶咋嚇？你爭5萬美金喎，
你爭5萬，我爭3萬咯，我爭10萬咯，好超噶，大家好正常嘅。但係香港人咧爭1000蚊 credit card 數咧會好驚嘅，好驚嘅。咁我係外國翻嚟噶嘛，我喺外國翻嚟香港，我而家都有3個小朋友啦。大家頭先見到啲小朋友走嚟走去，我係成日都有呢個香港人嘅恐懼嘅，好驚冇錢嘅。所以咧好感恩有弟兄姊妹成日都提醒我，神係富足嘅，我哋個神係無限嘅。第二，驚冇面。香港人咧係真係好怕冇面㗎，嗰個冇面係去到焦慮啊，去到咧哇啲人點睇到我啊，哇點樣可以即係好大問題㗎，唔係就咁話冇面，係一個核心去到 depress 㗎。第三，冇將來就當然係擔心健康啦、死亡啦，擔心之後份工會有事啦、杞人憂天啦，擔心自己個婚姻點樣啦，婚姻有咗之後又擔心個唔知點樣啦，跟住又擔心細路仔啦，細路仔又畢唔畢到業啦，跟住細路仔又娶邊個啦，一路去嘅冇將來。所以今日呢一課，我哋會學如何戰勝恐懼。大家有冇少少恐懼啊？如果有，你揮一揮手啊，等我知道唔係講同緊空氣講嘢。有一啲恐懼嘅係咪？阿康冇恐懼，有嘅。每個人都即係點都有少少恐懼嘅。咁今日呢一課呢，我想你哋真係寫 notes，然後我哋完咗，可能有大家想留低可以做一啲 exercise。恐懼呢，其實有2種嘅。第一種恐懼呢，係健康嘅恐懼，因為呢，其實 fear 呢。神點解如果咁差，你反住老朋友你都有睇啦，咁嗰個 fear 都有啲用噶嘛，係咪？點解有恐懼呢？其實有第一種恐懼，我哋講咗健康嗰啲先。健康嘅恐懼就係譬如你前面有架車，你喺個馬路度行緊嘅時候，突然間有個車你，哎呀，叫你彈，你個恐懼啱啱救咗你一命啦。咁呢個恐懼係好健康嘅喎，好嘢嚟嘅喎。即係有智慧嚟嘅喎，所以又唔好，我哋唔好做啲基督徒，你有恐懼嘅靈，又要幫人趕鬼，唔好成日做呢啲嘢。有時恐懼係健康嘅，即係嗰種 fear 係愛嚟救你一命。第二種，我哋英文淨係叫 fear， 但係我哋中文叫做敬畏。我哋敬畏神，我哋 fear God 係好健康嘅，因為如果你識得敬畏神，咁唔單止會救你一命，會救你嘅靈，會救你嘅所有嘢。要交託，所以要敬畏神，同有啲健康、有智慧都係好事。但我哋今日呢個戲肉唔係講呢啲恐懼，我哋係講第二種嘅恐懼。第二種嘅恐懼呢，就係我哋好成日都煩住我哋嘅，好唔中意嘅，好慘嘅，好 hurt 嘅。咁第二種恐懼，而家知道啦，我哋講唔好嘅恐懼啦。今日第二種恐懼呢，都分為2種嘅。OK。第一種呢，就係一啲一般性嘅恐懼，或者一啲普遍嘅恐懼。恐懼普遍嘅，即係 general 啊，就係我哋每一個人有時都會有嘅，有啲墮入咗落去 loop 住咗嘅。我哋擔心啦，有啲壓力啦，有啲焦慮啦，無限 loop 嘅，永無止境嘅，好即係閂唔到嗰個掣啊！瞓覺呢，大家成屋人瞓晒覺，你就瞓唔着嘅。你真係喺度諗嘅。我老闆琴日講咗嗰句嘢，佢好似針對緊我喎。啊，嗰個同事同個個 say hi， 冇同我 say hi 嘅，我已經 loop 咗啦。啊，今日嗰個人同我撞衫喎，佢係咪特登又喺度諗㗎啦？啊，小朋友啲學費開始多咯喎，我份工如果冇，咁我點算呢？一路喺度 loop 嘅，嗰種焦慮，嗰種一路 loop。呢個就係普遍嘅恐懼。一陣我哋講下點樣去處理。第二種恐懼呢，係一啲唔使撳住嚇。第二種恐懼呢，係特別性嘅恐懼，特別性嘅。咁咧我都查咗一間公司，呢個 Mental Health Institute， 我哋撳一撳嚟睇下。呢個世界，我覺得第11樣幾 interesting， 所以等一寫落嚟。呢個世界有好多 phobia 嘅恐懼症。原來呢 according to 世界嘅 mental health 組織呢，第一樣最大全世界最恐懼係蜘蛛喎。我初時以為係畏高喎，原來係蜘蛛。跟住就驚蛇，跟住就畏高症啦，跟住就 aerophobia 啦，飛行恐懼症。然之後去到廣場恐懼症，呢個美國好多人都有嘅廣場，即係驚好多人嘅地方啊。
係啊，演唱會啊，你唔會喺度啦。第六就係 claustrophobia， 係驚細嘅密室嘅，好驚嗰啲lift 嘅，跟住就驚狗嘅，驚雷電嘅，驚打針嘅，驚社交呢啲，而家個個都話有咯，成日都 Pastor Maggie 啊，其實咧我有社交恐懼症㗎，你唔好再叫我去服侍啦，成日聽啊，呢個真係成日聽。跟住就係公開演講恐懼症、焦慮症。我有第11樣㗎，其實大家俾掌聲，我企喺度講嘢得唔得？我戰勝咗咧！我細個咧，我屋企人，我爸爸好中意我上台講嘢啊、彈琴啊、跳舞，我最唔中意嘅，我淨係中意匿埋，佢就係拎我上嚟。但係跟住原來不靠不靠又戰勝咗喎，真係。呢一種嗱，頭先我講嗰2樣咧，一陣再講嗰個大嗰個點處理。呢一類咧，通常咧係有人講咗啲嘢，或者你有一啲經歷，或者你係可能譬如假設係蜘蛛，就係可能有隻蜘蛛咬過你，你咪從此好驚蜘蛛咯。嗰個思想進入咗入裏邊，咁你就開始驚啦。或者咧有人曾經講話蜘蛛係全世界最恐怖嘅嘢嚟㗎，咁你就開始驚啦。即係你過往，大家有冇諗到你自己有冇啲咩驚㗎？仲有咩特別嘢可以講出嚟㗎？我都想聽下。Cora 驚鹽蛇、四腳爬爬啊 ，Kevin 叫做。有冇其他人有啲咩恐懼㗎？驚啲乜嘢㗎？曱甴，我都唔係好中意曱甴，個個都驚曱甴啦。仲有咧，有冇啲嘢？老鼠係啊，啲動物 OK。冇錢恐懼症都係一個嚟嘅，特別嘅。咁有啲人係好驚搭飛機啊，有啲人係好驚，有啲恐懼係成日都疑住另一半會離開喎。哇！成日即係啲特別啲嘅嘢。如果你今日能夠 pinpoint 到，即係你可以總括到，唔係我有啲好特別嘅嘢，我好驚，我都想你寫低佢，因為一陣我哋幫你處理。今日之後你可以冇咗㗎，所以你留心。我細個好驚，我好怕黑㗎，好怕黑，我真係怕黑到咧好驚，因為我屋企人好迷信，成日都播鬼片，迷信得嚟又要播鬼片喎，咁我又好驚黑。但係之後我信咗耶穌之後咧，係過咗一大段時間咧，我不知不覺地自己都唔怕黑嘅。我亦都係有一段時間咧，好怕呢個細嘅房間或者飛機。一啲密室或者多人嘅時間，點解呢？就因為喺美國911事件過咗之後呢，我係唔知點解，我一多人嘅時候我就哇好卜卜跳。有一次去衛蘭嘅 concert， 攞到嗰啲友誼飛喺前面最近嗰啲咧，我一踏入去，我即係唔得啦，我要走人。跟住佢就話嚇，而家唱緊我中意嗰首喎，我話知你即刻走，真係好驚。當你喺紅館咁難得有嗰啲飛，你突然間有呢個症，你話係咪好麻煩啊？好麻煩，一定要處理。我曾經有呢個問題係因為911發生過，咁之後我真係又係喺呢一個咁樣嘅場景，決定要寫低佢，我要處理啦。如果唔係，我真係搭唔到飛機。我連入 lift 我都開始有問題。嗰陣時陀住我第2女嘅時候呢，我搭緊地鐵，我係突然間唞唔到氣，我想喺咁多人面前尖叫大嗌。咁之後呢，我係行咗出嚟瞓咗喺個地下，嗰啲工作人員可能要搬起我嘅，因為我真係唞唔到氣，恐懼。有啲人可能覺得冇乜感覺，有啲人可能聽過我識處理，但係唔好睇小今日呢個話題，因為我哋在座有人好需要釋放，有啲人而家手震緊，有啲人呢係呢一刻唔知點解決一啲嘢。我相信呢係好多嘢都係來自恐懼喺裏邊。第二樣嘢我曾經都有恐懼呢，就係去到翻一個普遍嘅恐懼。我細個呢，我哥哥曾經講過説話，話我係全世界最乞人憎嘅人。咁乞人憎呢個字呢，就進入咗喺我裏邊。係啦，我爸爸又講一句説話，你係搞屎棍。咁呢句字搞屎棍又入咗我裏邊。咁去到我小學、中學，我不斷都覺得我係全世界最乞人憎嘅，我係一定會做錯嘢嘅。咁個恐懼呢，就變咗我唔敢同人交朋友，因為我都知佢會好憎我噶啦，我都知佢唔得噶啦，我都知我會冇朋友。嗰陣時喺美國喎，外國人、香港人喺美國已經覺得自己乞人憎，我點樣去踏一步去識朋友呢？我又驚我做錯嘢喎。
咁呢一個恐懼一路 loop 落去呢，好似頭先嗰個普及嗰個恐懼呢，我一路 loop 到落去呢，我係非常之有抑鬱啦，我每日有焦慮啦，我返學校呢，我係心跳啦，我曾經都去到一個位呢，我係有諗過，唔係諗過，我直情畫咗個 blueprint， 我要剷除邊啲人嘅，好聽啲咁講，我係有諗過大武器嘅，即係外國好中意諗呢啲嘢噶嘛。我曾經有個 blueprint， 有張紙寫低呢個人好似唔中意我，呢個人好似 bully 緊我，呢個人好似唔得嘅，我真係有呢種計劃。咁之後當我諗到，都係唔想坐監啦，唔好做埋啲犯法嘢啦，我都係自己了斷自己算數。咁我喺美國一個廁所入邊，我真係試過去，因為呢啲咁樣嘅恐懼人哋唔中意我，恐懼我自己會失敗，我自己想了斷我嘅生命嘅。咁當然之後種種嘅事唔係今日講啦，冇了斷佢生命，跟住我就向咗去正面嗰個方法，就係不如我去認識朋友咯。咁之後大家都知道啦，我好多朋友啦，而家唔乞人憎嘅應該，亦都係冇乜做錯太多事嘅，係啊，俾掌聲我哋主耶穌。咁咧頭先大家第一面咧就係認識咗恐懼，咁而家知道有兩樣恐懼啦，我有 general 一般普及嘅恐懼，個個都應該有嘅。咁我呢一種就令到我有 depression 啊等等嗰啲，但係有 specific 嗰啲特別性嘅恐懼，大家自己咧全程喺度聽嘅時候咧，其實係神同你講緊嘢，你自己寫 notes， 自己同神傾偈啦。我講啲乜嘢叮一叮，或者我突然間嗌你嘅名，你自己去諗下啦。咁其實神咧係俾咗個武器我哋嘅，係超級武器。我想你哋抄低提摩太後書1章17節。因為神賜給我們不是膽怯的心，乃是剛強、仁愛、謹守的心。英文就係 power, love and sound mind。其實呢，咁多年嚟呢，我一路睇呢句嘢呢，作為一個超級無敵恐懼人呢，係我冇意思㗎。佢唔明啊，冇意思喎。即係我覺得我睇咗啊，我知你哋個個都話聖經有能力㗎嘛，我唔覺得有能力，我真係瞓唔着咯，我就係發惡夢咯，我真係長期喺度好驚好驚咯，冇錢咯，冇朋友咯，我好驚喎。但係你一定今日記住，就算你今日 get 唔到唔緊要，你影低相先。我相信今個禮拜神會俾你去練習，一路用呢句經文嘅。呢句經文呢，俾咗3大武器我哋去處理我哋每一個人嘅恐懼。3大武器。第一，我哋講咗剛強先。剛強呢，其實佢嗰個字包含咗好多嘢嘅。佢係講緊能力，佢係講緊 power。呢個能力呢，其實當我哋信主嗰一刻，聖靈喺我哋裏邊，其實我哋嗰個能力係嗰種原文叫 dunamis， 爆炸性。爆炸性嘅能力就係創天造地嗰個爆炸性嗰個能力，係已經喺我哋裏邊。即係第一樣嘢，佢係有時段嘅。點解佢話 power、love 同 sound mind， 即係能力有愛加埋有緊守。因為能力你如果冇呢個 foundation， 你間屋唔明個能力咧，你點明白神嘅愛咧？所以第一樣嘢大家要知道，個最大嘅武器就係神嘅能力已經喺我哋入邊。你今日係可以戰勝你自己每一個人嘅恐懼，你驚嗰個任何嘢，你今日自己係有嗰個能力。我今日只係一個咪去講聲俾你聽，其實個能力嗰條鎖匙係你係可以做到嘅。我哋第一睇下神嘅能力，以弗所書1章19節至20節。並知道他向我們這信的人所顯的能力是何等浩大，就是照他在基督身上所運行的大能大力，使他從死裏復活，叫他在天上從自己的右邊。即係呢個世界耶穌降落嚟嗰個能力，耶穌釘十字架死裏復活嗰股能力，耶穌為我哋眾人由頭到尾嗰個救贖嗰個能力，係呢個能力喺我哋裏邊，所以你一定可以戰勝你任何嘅恐懼、任何嘅畏高、任何嘅驚乜嘢，你都可以戰勝嘅。保羅呢，當時就係想講，其實神嗰個力量就係咁大，
神係全知全能，神嗰個力量係咁大。另外一個經文，以賽亞書53章5節，哪知他為我們的過犯受害，為我們的罪孽壓傷，因為受的刑罰，我們得到平安；因他受的鞭傷，我們得醫治。呢句經文，我每次去醫治嘅情況，我都會嗌出嚟。我冇能力噶，耶穌有能力啊！我用經文去答翻佢嘅咋。我試過親眼睇到身體嘅醫治，就係呢段經文。我係一爆出嚟，佢就得醫治噶啦。你自己去真係袋住個袋。神嘅話語係真實，你嘅信心，神嘅話語係真實。咁你為人去禱告，咁神去醫治佢就醫治佢咯。神嗰個鞭傷，我們必得醫治。即係人個病，cancer 可以得醫治。Vivian 嘅屋企成家人可以有供給。你而家呢一份工可以突然間有好多 favor， 好多唔知點解有人幫你。嗰個能力係你自己宣告出嚟嘅。你喺入邊其實係有能力去戰勝呢啲嘢。你唔使驚嗰個同事，你唔使驚嗰個老闆，你唔使驚嗰個同學仔。你要明白你嗰個力量有幾大。下一個經文，路加福音10章19節，我已經給你們權柄，可以踐踏蛇和蠍子，又勝過仇敵一切的能力，斷沒有什麼能害你們。可以踐踏蛇同蠍子。當我好驚嘅時候呢，我絕對有呢啲狀況啦。我係會講呢句經文嘅，神係可以踐踏蛇同蠍子嗰封耶穌裏面，我而家踐踏你，我踐踏。我個人咧又會定啲。其實我今日咧想印晒嗰啲經文出嚟咧，去每張凳有一張嘅。但係之後咧，我發覺我湊小朋友真係冇時間。大家自己吸收到，你都自己喺呢個禮拜喺網上喺聖經裏邊自己去揾唔同嘅經文去幫到你。呢啲只係少少。神嗰個權柄就係咁大。你有冇聽過咧？你哋會有啲人去覺得有間屋有鬼喎，我要揾某某人去趕鬼先。有冇聽過呢啲㗎？或者哎呀，我邊個病咗喎，揾某某牧師，揾某某邊個教會嘅勁啲咁樣㗎？呢個今日要打碎佢。你要同自己講，我係有神嗰股能力去戰勝，去踐踏蛇同蠍子。我係做乜嘢都得。我同 Kevin 係想點啊？係想大家全部人都起來，去為眾人禱告，為自己禱告。因為如果成日都 book 我走去幫你趕鬼，我真係好唔得閒啊 Amen。 你哋全部都有能力㗎。你講我係有能力嘅，咁下次我打俾你咯，你一齊去幫手服侍。你係有能力嘅，講多次，我係有能力嘅。嗱，如果你明白第一個武器，我有能力嘅。OK， 記住我有能力嘅。而家去到第二個武器咯，就係神嘅愛。約翰一書話，愛裏邊沒有懼怕，愛嘅完全可以拎走所有嘅恐懼，因為懼怕裏邊係有刑罰，但係懼怕嘅人喺愛裏邊呢係未得完全嘅。所以你有神嘅愛，你就唔會有懼怕。我知講就容易，但係唔係好 get 到。嗱，呢度咧有3個愛嘅，記唔記到啊？即係神咧用3次去同我哋講愛裏邊神嘅愛。神嘅愛係好虛浮，我都唔知點講。當我有小朋友嘅時候咧，我就明白多啲咩係愛啦。因為初咧細個可能拍拖咧，啲人我愛你啊，哇！嗰啲愛真係膚淺到咧，唔好諗嗰種愛。夫妻嗰種愛都係 deep 啲啦，跟住咧友誼一生人，哇！30年嘅朋友嗰啲愛，哇又 deep 啲啦。頭先我講嗰個3樣愛咧，都係神賜俾我哋嘅愛。第一個層面嘅愛咧，就係我哋愛情嘅愛 ，eros 嘅愛，即係 romantic 嘅愛，就係男同女之間嗰種愛。第一個層面，第二個層面咧係友誼嗰種愛。就可能冇愛情嘅，但係嗰種友誼，大家有冇試過有啲知己、有啲友誼係一世嘅朋友嗰種愛？你嗰種愛就係第二種愛。但係第3種愛咧就係agape。agape嘅愛咧就係天父賜俾我哋嘅，無論你做乜，我哋嘅乜嘢嘅情景，
乜嘢嘅狀況，嗰個完全嘅愛，一個父親一個母親去愛自己細路，嗰種愛係天父愛我哋嘅可能0.00001%。我願意為我小朋友死嘅，係啊，我好愛佢哋，都唔需要做啲乜嘢我都愛，嗰個愛我係願意咧。而家你呢一刻蝦我小朋友，我真係可能同你姐湊啊！呢一度 right now， 我係哇到肉㗎，好着緊㗎。但係呢個愛比起神嘅愛1%都唔係。神係願意自己落嚟地上去為你去死㗎。我哋個天父係願意抌低晒所有嘢，佢淨係為你一個人 Esther 去死，去等你可以喺天國嗰度。神係願意抌低晒所有嘢。我哋通常嘅恐懼就係因為我哋唔知道神有幾愛我哋，神會照顧我哋。頭先嗰啲普及嘅恐懼就係我哋唔知道神會照顧我哋，所以我咪自己去打算咯，我咪會諗下應該點做咯。我哋好多時祈禱呢，主啊，如果你許可嘅話呢，俾我有健康啦。主啊，如果你想嘅話呢，俾我今個月有生意啊。主啊，如果你係你嘅決定嘅話呢，你俾我去結婚啦，俾我嘅男人愛我啊。嗰個冇信心，你唔知道神有幾愛你。神嗰種愛係我已經知你愛我。神嗰種愛係佢點會唔想你？佢知道你所想所求，佢知道你最深入佢知道你最中意嘅係乜嘢，佢點會唔賜俾你呢？係咪 Esther？ 神知啊！我知道有好多晚好多奇特嘅過去咁多年，你喺度問神，究竟我要等幾耐？究竟係乜嘢嚟？我覺得今個月你就見到神愛你有幾咁愛你。神真係1秒鐘就同你說話，但係呢個只係1%。呢度每一個人都會有啲經歷。你如果知道神有幾咁愛你，俾信心。神嘅愛係你就算做錯幾多嘢都好，只要你翻嚟，佢就喺度。我以前咧做錯咁多事，我以前做一個咁有啲叫做曳嘅小朋友，我係壞嘅小朋友。我呢個壞嘅小朋友做錯咁多嘢咧，我真係以為我係翻唔到去神嗰度。我真係以為我哋嘅神，我都冇面目見任何人啊，冇錢冇面冇將來啊，真係匿埋啊！但係原來我呼喊，我望住個天救我，1秒內神就可以即刻攞翻你翻嚟，因為神就係咁愛你，神就係咁愛我哋。如果你明嗰個 power 有幾勁，神有幾咁愛你嘅話呢，而家我哋去到第3級咯。第3樣嘢就係緊守、勤守。我成日唔識讀嗰個字，係咪緊守？緊守 sound mind。 緊守呢樣嘢咧，因為英文咧佢叫做 sound mind。 點解呢個經文成日對我嚟講咁 confusing 咧？英文又 sound mind， 中文又緊守，跟住咧真係好 confuse 啊！跟住變咗我就集中咗去恐懼嗰度咯，即係集中翻去恐懼嗰度。其實咧呢個緊守咧，我自己個人覺得係超緊要，因為頭嗰2尾咧就係你嘅 foundation， 間屋穩陣啦。我知道神嘅能力有幾大，神係愛我愛到咁樣，佢會為我一個人而死嘅。第3就係緊守，就靠你自己啦，就靠你自己點做呢？我哋睇經文，哥林多後書10章4至5，大家可唔可以讀出嚟啊？我唔係好識讀咁多中文，一齊讀，1、2、3。呢個經文好緊要，我哋喺靈裏邊所有嘢都唔係屬血氣嘅。咩係屬血氣呢？恐懼呢啲不斷 loop 嘅嘢就係屬血氣啦。恐懼係會每日每夜24小時不斷 loop 話俾你聽，你準備點慘點死點恐怖。
如果你係驚搭飛機，咁你撳嗰個掣買嘅時候，你嗰一刻已經諗緊㗎啦。你之後已經諗點算㗎啦。如果個機失事又點呢？所有新聞都向住嗰度，你係無限 loop 㗎。恐懼係好似鎖咗我哋喺呢個 jail 啊，呢個監獄裏邊。嗰個係你嘅血氣一路喺度 loop 住，一路喺度 loop 住。所以呢，戰勝恐懼呢，係要戰勝我哋個腦，我哋去點樣做？點解要你緊守呢？因為係用好多時間、好多精力去贏恐懼啊！我哋呢度全部人都未能夠踏進我哋最 full potential， 係因為我哋有啲嘢係保守咗，包括我在內。神已經同我講咗，有啲咩人，有啲咩樣，我哋呢個教會將會係要面對。神已經同我哋講咗呢棟大廈，我哋會面臨啲乜嘢？我哋好多先知性嘅話語係已經發生緊，已經係噶啦。你話 yes， 我 agree。神已經同你哋講咗有啲生意你哋要開嘅，有啲人你哋要見嘅。神已經同你哋講咗有啲事你哋係要做，有啲 project 你要搞嘅。但係就係一個恐懼，啲人會唔會笑我呢？我會唔會有資金去做呢？可能唔得噶。神已經同你講咗你要轉工噶啦，神已經同你講咗你要進入去婚姻或者下一步。我唔知今日神同你哋講乜嘢，好明顯係用緊我去提醒你。神已經同你講咗，你要喺教會踏出。神係同你講咗，你喺香港開分堂。神係同你講咗，你要進入去事工。神係同你講咗，你要讀神學。神係同你哋講咗，係時候生小朋友咯。神係同你講咗，係時候信主咯。但係我哋啲恐懼，唔知點嘅，唔得嘅。嗰個就係血氣啦。咁所以呢句經文，我哋真正嘅兵器，我哋唔係屬血氣噶。你要知道呢啲堅固嘅營壘呢，係真係打仗咁樣噶，係你要不斷去同佢抗爭嘅。咁而家好實際上要點做啦？頭先由一上嚟到而家都叫你寫低你恐懼啲乜，你有啲咩啦？咁嗰扎嘢呢，首先你寫低咗嘅，我哋而家去為嗰扎嘢祈禱。因為個步曲係點樣呢？當你一有恐懼進入去你屋企嘅時候，我哋個腦就屋企啦。一進入嘅時候，你係要打仗。你譬如我哋一個，你幻想嗰啲卡通片嗰啲城堡呢，有敵人嚟到，你會點做啊？有敵人啦，boom 咁樣整走佢噶嘛，咁簡單。我哋個腦係一間屋企，有嘢入侵，你要點做啊？你要即刻嗰一秒叫佢彈開。如果唔係呢，嗰樣嘢會變成一件事，你係狂碌，你自己個口又講出嚟咯。你個口係有能力噶嘛？你咪狂碌咯。我講個例子，我隻眼唔好講我啦。嗰個例子就係，咦，突然間好光喎，唔通我有散光？唔通我咩？你個 thought 入咗嚟啦，個思想入咗個腦係咪？入咗去之後，咦，唔通我隻眼真係有問題？我上網 check 下先。咦，網上話咁真係有問題喎。跟住又再驚啲，唔通我真係好驚？咁你就之後就問啲眼鏡嘅朋友啦，問醫生啦，整下你自己成日講啊嘛。我哋個口有能力，你諗嘅思想都好有能力，因為你哋係 powerful， 你係好 powerful， 所以你一講整下呢個身體係可以越嚟越弱噶，係因為我哋嘅身體，我哋血氣嘅身體其實係聽住你嘅靈嘅吩咐。所以當我哋成日講一啲冇信心嘅說話，講咒詛嘅說話，甚至乎係一啲粗口嘅說話，你係咒詛緊自己，咒詛緊屋企人，因為你嘅說話好緊要。我哋嘅兵器唔係屬於血氣，所以今日而家呢一刻，我想大家做一個 exercise， 我哋一齊攞咗你哋咁耐以嚟搞動住你嗰個恐懼先。如果係特別嘅恐懼，我哋攞出嚟；如果係普通，我有啲咩嘅我驚嘅將來，我哋用少少嘅時間，我想你攞一攞你嘅電話，你自己寫出嚟，寫低其實你驚乜啦？冇人睇你電話啦，除非你另一半 crazy real time 望緊你個 screen 啫。而家請你寫一寫一啲恐懼。差唔多寫好嘅，望一望我。Thank you。
OK， 嗱，今日咧唔會令到你哋難堪，亦都唔使你哋分享嘅。但係如果有寫到嘢，我可唔可以嗌你哋起身啊？淨係寫咗嘢嗰啲起身。我會為你祈禱啫，你唔使做啲乜嘢嘅。Thank you。冇起身都唔緊要㗎，今日你未必想處理啫嘛。It's OK， 我哋好 chill 嘅呢度，真係 family 嚟嘅。但係有啲人真係好想今日處理，所以我哋而家叫大家起身啫。Oscar 喺度笑咧，咪寫咗好多嘢唔敢起身。OK， 嗱，我而家同你哋去處理你啱啱寫咗嘅恐懼。咁留意住，恐懼有好多嘅，今日去處理呢一樣嘢。我邀請你匿埋眼。主啊，你一早俾咗武器我哋去戰勝恐懼，因為呢啲恐懼咧唔係來自耶穌基督你嘅。主啊，你係話我哋有豐盛，我哋咧係滿足，我哋有好多嘅，我哋係完全咧唔會少嘅，我哋唔會缺少嘅。我哋咧係有健康嘅，我哋咧係豐盛，我哋係乜嘢都有嘅，我哋係唔會慘嘅，我哋係有你嘅同在嘅。所以我奉耶穌基督嘅名 Yeshua HaMashiach 你嘅能力，奉耶穌嘅名，將呢一度每一個企喺度嘅人，佢哋嘅恐懼，而家呢一刻，我請你哋攞出你哋雙手，而家呢啲恐懼。佢哋放喺佢嘅雙手，而家獻翻俾你。In Jesus name， 奉耶穌基督嘅名，我斥責捆綁每一個呢啲恐懼，係普遍嘅恐懼或者係特別嘅恐懼。而家呢一刻，奉耶穌基督嘅執政掌權嘅名，而家同你即刻去到耶穌基督嘅腳前，去到個火湖之地，唔准再攪擾呢一度每一個人。係啊，主啊，你咧知道我哋每一個人嘅 torment。呢啲恐懼係幾咁恐怖啊！有啲人咧喺度係瞓唔着嘅，有啲人喺度咧係真係講唔出嚟嗰種驚啊 ！In Jesus name， 而家即刻同我退去到耶穌基督嘅腳前，一齊講 Amen。你將你雙手獻俾主，嗱呢一刻呢個就象徵交咗俾佢啦。你可以抹一抹手添啊！換咗佢 ，It's gone。我邀請你而家攞翻份禮物先，主耶穌，我哋攞翻份禮物。攞去你嘅心裏邊，一陣再講見證，你見到神俾咗啲咩禮物你？我哋一齊起身好嘛？頭先咁樣嘅簡單嘅禱告，已經可以一世拎走你所有嘅恐懼。我唔知點話俾你哋聽有幾咁緊要。我曾經有2個最大嘅恐懼。第一個咧，我真係唔可以喺密室嗰度生存，但係我喺香港住，我係每日唔敢搭 lift， 我係每日唔敢搭火車，唔敢搭地鐵，我係望住間屋越嚟越細，個屋係會自己越嚟越細。我就咁望住呢棟大廈，我係唔敢入嚟返教會，因為當呢度多過50人嘅時候啊，我係唞唔到氣，我匿埋去廁所，我真係唞唔到氣。頭先呢個禱告係可以救到你，就係呢個禱告，我唔驚啊，我去幾多演唱會都得噶。第2個恐懼，我生咗啲 BB 之後咧，我每日都好恐懼死亡，因為我做家長，我係唔死得呢個字日日都喺我度徘徊啊！唔死得，因為我死咗咁點算？我開始咧諗好多方法要健康，就係因為我唔死得。我嗰個健康嗰樣嘢咧係哇統領咗我。恐懼對你哋好真實，我知，因為對我都好真實。我唔死得。我仲咧做咗好多好癲嘅嘢，就係因為我知道我唔死得。但係當頭先呢個禱告，你叫耶穌去幫你拎走嘅時候，
我今日可以企喺度話俾你聽，我不知幾期待同我耶穌一齊，俾死人嘅做死人嘅嘢，活人嘅做活人嘅嘢。我今日呢一刻，我戰勝咗恐懼死亡。我真係今日可以話俾你聽，我真係唔驚，我好期待同耶穌一齊攬住佢添啊！我想你哋記住，恐懼係最大擋住你去前面嘅嘢。今日天父係要你去處理恐懼，你要記住點做。你係有 power， 你係有愛，你係有神嘅愛，你亦都要緊守係嗰種打仗啊，全副軍裝啊，攞住 AK-47 向住個敵人啊。Helen， 我請你出嚟，我想為你祈禱啫，你唔使講嘢。天父咧，成日都俾啲話語我，當我每日我見到唔同嘅人樣咧，我好多時都知道發生緊咩事，不過我唔講，因為我知道點禱告。但係神要我勇敢地咧喺呢個聚會咧去講出嚟。Helen， 你所有嘅問題都係一啲恐懼，係你細個有好多唔小心啲話語入咗去你裏邊，令到你不能夠自由。你呢係做好多好犀利嘅事啊！所以你今日一定要記住，恐懼係不能夠戰勝任何嘢，因為咧神做咗個堡壘俾你咧，你係超出所想啊！呢個教會呢個超出所想就係 represent 你嘅，所以我哋今日咧係要為你去服侍。我奉耶穌基督嘅名，所有嘅恐懼都要離開 Helen Lee， 唔使諗任何嘢，因為神咧係包圍住你。我奉耶穌基督嘅名，將一切嘅恐懼，你而家個腦海裏邊全部嗰啲恐懼，而家耶穌要親自拎走，因為咧 Helen 係我哋嘅 Queen， 佢係咧耶穌最大嘅公主嚟嘅。你係做邊一個行業 ？Helen， 我望住我，你做邊個行業，你做乜嘢你都會成功啊！你做乜嘢都會成功啊！你就係咁犀利啊！係啊，記住啊！你做乜嘢都會成功啊！我唔知嗰個思想幾時入到去話你係唔夠人哋嚟嘅。我奉耶穌基督嘅名，將完美主義退去到耶穌基督腳前。Amen。Miranda， 輪到你啊！我哋一齊咧為我哋幾位弟兄姊妹去禱告，好嘛 ？Miranda， 天父一早已經揀選咗你咧，去帶敬拜，去唱歌，去服侍。天父亦都一早揀選你咧，係無憂無慮，去唔需要 plan， 唔需要計劃嘅。所以我奉耶穌基督嘅名，將所有自己諗住去 plan、自己諗住去計劃嗰啲，要即刻去退去。神咧賜咗 Jackie 俾你係有原因嘅，因為 Jackie 咧係一個非常之 free 嘅人啊，佢就係想話俾你聽，你係可以做到呢樣嘢，唔需要完美嘅時候，你嘅敬拜係直達去天上。今日你嘅敬拜，我哋全部人都見到周圍個天使一齊喺度唱緊歌，所以我奉耶穌嘅名釋放 Miranda 入邊有任何嘅完美主義，任何嘅 perfectionism，go away right now in Jesus name。 Be free in your worship。 你係自由嘅敬拜，自由嘅帶領，自由嘅帶領我哋教會去敬拜。奉耶穌基督嘅名祈求 Amen。 我哋俾掌聲我哋主耶穌好嘛？我哋今日咧有少少嘅時間，頭先咧我想回顧翻頭先講咗啲乜嘢。如果你係有恐懼，你有啲特別嘅恐懼，可能係畏高，可能係一啲特別嘅，或者你基本上係一個怕事嘅人，有啲嘢嘅。今日呢一日係特登為你而設，要同你說話，咁你就知道你有嗰啲武器，而個武器咧係需要你無時無刻每分每秒都把守住，有冇啲嘢入咗去你裏邊，明唔明啊？敬拜隊可以繼續唱。我想咧而家用少少嘅時間
去邀請，如果今日呢一個信息係有同你去說話嘅，請你上前，我自己做一個簡單嘅禱告。同埋，如果你係需要有一啲釋放嘅禱告，請你行上前面，我哋而家為你去禱告。